今日咧講一個比較深入嘅話題。話說咧，今日就同一個朋友傾偈啦，咁啊傾咗啲比較深入啲嘅話題，就係究竟我是誰啊？即係究竟西方三大哲學問題啊嘛。我喺邊度嚟？我嚟係做乜嘢？我會去邊度？係咪？咁首先你要去邊度之前，你都要知道我而家嘅位置。係嘛？咁你要往外，你首先要向內。你要行得快，首先你要慢啲停落嚟。你要知道你個目的，你要知道你去邊度，咁你先至揾到所有意義啊嘛，你先至充滿動力噶嘛。之前亦都有啲即係朋友 inbox 我話：喂，咁點樣揾到內在動力啊？當你知道做每一樣嘢背後嘅意義嘅時候，你個動力咪出嚟咯。咁點解冇動力？就係你覺得根本都唔係我想做嘅嘢嘅。我每日返工放工，好似表面上係為咗可能生活啊，為咗揾錢啊，但係實際上你又覺得空虛喎，好似唔係為咗真正嘅自己去出力嘅喎，咁所以就衍生出點解咁多人話喂係社畜啊？點解咁多人鍾意躺平啊、內卷啊？因為你揾到真正嘅自己。好啦，咁今日我嘗試下用我呢10年嘅即係修行嘅經歷啦，咁有高有低，有好有唔好，有向前有後退，有向外有向內嘅一個綜合嘅一個感悟啦，咁同大家分享啦。究竟我是誰？你要知道我是誰，你知道個本源喺邊呢？已經解決咗好多煩惱、好多問題。咁我首先我就做一個比喻。好啦，咁大家可以試下諗下，究竟我係邊個呢？咁呢個咁哲學咁曲折離奇嘅問題。咁譬如好似我自己啦，咁我係咪阿 Dave 呢？咁好似阿 Dave 都係一個名嚟嘅啫。咁我係邊個呢？我係咪我呢個身體呢？身體係咪就代表我呢？情緒係咪代表我呢？個頭腦個思維係咪代表我呢？咁我就做一個比喻啦，好似一架馬車。咁馬車隻馬譬如假設架馬車要去一個目的地啦，係咪？咁會有隻馬嘅拉動啊。咁好啦，你問一問隻馬，喂，究竟隻馬係咪你啊？咁隻馬梗係會覺得，喂，梗係我啦，我就係所有嘢啦，最終嗰個真我就係我啦，因為我帶緊個馬車噶嘛，係嘛？咁好啦，咁你又要睇翻遠少少咯喎。咁馬車背後有隻馬背後有個馬車，馬車上面有個馬夫。咁你問個馬夫啦，喂，邊個係我啊？邊個決定行個目的地嗰個主宰啊？咁個馬夫一定話梗係我啦，因為我就係馬噶嘛，係咪？咁好啦，咁究竟我係咪個車夫呢？或者馬夫啦？我係咪馬夫呢？咁但係又要睇遠少少啦。原來馬夫後邊有架馬車，馬車後邊有個人坐咗喺度嘅喎，喺個箱入邊坐咗喺度嘅喎。係嘛？咁嗰個係個老闆俾錢嗰個人嚟嘅喎。咁原來係個老闆話俾個馬夫聽去邊度，咁個馬夫就控制隻馬，個馬咧就拉成架馬車去到目的地。咁個老闆係咪主宰咧？咁你問個老闆，喂，個老闆梗係話梗係咯，我俾錢，我負責控制噶嘛，係嘛？咁好啦，故事去到呢度啦，比喻去到呢度啦。咁點樣去？首先，個老闆係咪真係我呢？咁呢度個比喻係點樣呢？其實隻馬就係等於我哋嘅身體，等於我哋嘅色身啦，或者我哋嘅肉身，或者我哋嘅 physical 嘅嘢咧，物質上嘅一啲嘢啦。咁個馬夫係咩呢？馬夫就係我哋嘅意識，我哋嘅頭腦，我哋嘅思維。OK，咁原來我哋嘅身體，我哋嘅思維都唔係真正主宰喎。真正主宰就係個老闆。老闆係咩呢？可以話係你嘅潛意識，亦都可以話係你嘅靈魂。OK，咁好多西方嘅心理學話潛意識控制一切噶嘛，主宰一切噶嘛。咁好啦，去到呢度，咁潛意識係咪我呢？咁如果再深一層呢，潛意識都唔係最終嘅主宰喎。原來咁好啦，去翻個比喻啦。原來
架馬車入邊個老闆係揸住個 iPad， 個 iPad 咧或者係揸住個手機啦。原來呢個 iPad 呢個手機咧係連接緊一個互聯網，咁個老闆咧就係喺嗰度 download 唔同嘅信息。咁嗰個互聯網嘅世界咧係 connect 晒所有嘅老闆嘅，即係全宇宙全世界所有嘅老闆咧都係 connect 緊呢個透過呢個手機咧就 connect 在一齊嘅。OK， 咁原來嗰度咧就 download 晒所有嘢，例如係咩咧？例如係超越咗時間嘅，例如呢個老闆上一世可能係作惡多端嘅，咁啊今一世咧個老闆咧就可能要承受啲後果啦。咁所以個馬車咧就去到一個比較荒涼嘅地方，就唔係生活得唔係咁愉快啦。咁原來又睇到前一世嘅信息，可能係話幫咗好多人，做咗好多善事。咁呢個信息咧就帶咗落去呢一世嘅呢個老闆上面。咁呢個老闆咧就可以主宰架馬車咧，就去到一個好富庶、好快樂、好美好嘅地方。咁所以我嘅理解，真正嘅我係咩咧？真正我就係呢個老闆同呢個互聯網嘅結合，就係真正嘅本源啦。我哋就係由呢個本源嚟，而係死嘅時候咧，又去返呢個本。Hello， 多謝你聽到呢度啊！如果想繼續聽埋落去咧，歡迎去 Patreon 登記會員啦，亦都有更多深入嘅內容，同埋我哋係一個靈性同財富自由雙收嘅一個 community 啊！期待見到大家，拜拜。